咁今次呢啲影片係教你如何去設定你手機啲文字字體嘅大細嘅。咁我哋都係揾翻個設定啦。我哋撳入去揾到系統個人化，撳入去，咁啦，揾到字體呢一欄，我哋撳入去，咁啦就呢度啦，有個文本示範嘅呢個位。咁下邊咧有一欄可以拉嘅呢個設定啦，咁我哋拉到200%，咁佢啲字就變大咗噶啦。咁呢個示範啦，如果你鍾意睇粗啲嘅文字咧，粗體啦，咁你撳呢個，咁咧啲文字咧就會變粗啲嘅，咁可以拉到最大啦。咁啲文字咧會再粗啲啦。咁我哋出翻去睇。咁佢等一陣咧就會更新嘅，你見到啲字係大咗啦，再出翻去睇，咁你會見到出邊啲字咧會再大啲嘅。咁呢支影片係咁多，希望可以幫到你。咁佢哋。